今日咧就直播啦，就分享下啦。咁頭先咧就 YouTube 有問題，咁所以就嚟多一次啦。咁樣係啦，今日就22/5號啦，今日星期五啦，咁有直播啦，咁就夜晚就開始直播啦。咁原本係琴日都寫定㗎啦，大家都知道佢就會通知我聲㗎啦。咁就記到訂閱我個 channel 啦，咁又遲啲就會有好多片出㗎啦。咁最後一張啦，咁就所有啲嘢介紹㗎啦，都差唔多月中㗎啦。咁就今日就直播分享，咁就差唔多月中，因為咧今日都5號啦。咁嚟緊呢幾排就唔得閒啦，星期日。咁我星期日要出去啦，咁就今日就直播啦，咁就聽日就可以休息。如果係諗住聽日嘅，咁但係咧都係唔好啦，今日直播先，因為聽日咧就可以喺屋企休息，後日要出去啦。後日出去咧就會出成日㗎啦，咁所以就冇時間直播啦，係啦。咁就分享下啦，咁就介紹下 Eden 啦，咁就Eden 就好好啦，咁就忍住同係分享嘅。咁但係點解咁好咧？因為咧佢有一張係免費送俾我嘅，咁我日日幫，即係日日成日幫襯佢嗰間啦。咁就免費一張送俾我嘅，咁我就可以。佢又好人啦，咁佢有好多嘅，咁有好多 Eden 啊，好多 Miu 啊，仲有好多 Anson 都咁樣咯。咁就佢免費送一張俾我啦，係唔使收錢嘅。咁因為換轉送俾我咧，係因為咧所有嘢都係免費嘅，咁其他就要錢嘅，咁所以咧係有一張送俾我。咁佢上次嗰個咧都係免費送俾我嘅，咁就介紹啦。大家有冇聽嗰首歌啊？有嘅話咧就快啲聽啦，因為咧佢嚟緊好似會出新歌㗎，咁所以咧佢就會。咁呢度有 QR code 啦，咁就有 QR code 啦，大家可以 share 嗰首歌啦。咁就個 QR code 咧就可以掃佢嗰首歌。咁呢個咧可以訂 IG 啦，嗰個相號啦。咁呢個咧 QR code 咧可以代表 Eden 嘅 IG 嘅，你就可以一撳就係啦。佢好人嚟㗎，咁佢送俾我啊嘛，咁就唔使錢，咁咪送俾我咯。咁就唔講嘢啦，咁就今日就開始啦。咁就時間關係啦，咁就今日就介紹一首歌啦。佢出咗好耐㗎啦，咁嚟留意下啦，都幾好聽嘅。咁就我聽咗好多次啦，咁聽咗都5、6次到啦應該。咁就今年就未有新歌住嘅，係啦。咁就大家留意下啦，大家留意下係就會通知咧，就會大家喺 YouTube 嗰度嘅，係啦。咁或者你可以訂佢 IG 啊，follow 佢 IG 啊，或者可以鬥下相譜啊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又唔好開始啦，咁又佢咗一首歌都幾好聽嘅，咁就大家聽下啦。好，咁就今日就係一張嘅啫，因為咧係直播嘅，咁又直播都唔錯啊，咁就今日就咁樣啦，到時咧就可以啦。對對對。咁就咁樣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睇到啦，睇到可以去過啩。係啦，咁就都 OK 嘅。咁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咁就今日就咁多先啦。咁你鍾意呢條片就訂閱我啦，係啦。
咁未夠快完嘅喎，因為咧後邊仲有好多，咁頭先都睇過啦。有興趣咧就快啲去睇下嗰個相鋪啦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 follow IG 啊，嗱，好多次啊，呢度咧可以咧，呢度咧可以上 IG 嗰度咧就可以去就唔使俾錢嘅。咁就可以 follow IG 上鋪啦，咁呢個咧就可以 QR code 啦，可以網上睇嘅。咁你可以網上去聽佢嗰啲歌啦，跟住 QR code 就可以啦。咁轉頭咧我就會擺喺 YouTube 嗰度嘅，咁大家就睇下啦。咁就佢嘅 QR code咧，佢就會可以喺 IG 度，佢就可以免費訂閲嘅，係就唔使錢嘅。咁就係咁啦，好冇？咁就未完嘅喎。咁呢度就分完下啦，係啦，多啲留意下我啦。咁呢個月就未必咁冇時間出片啦，因為應該起碼睇幾時再出片就通知大家啦。因為近排都好忙，因為嚟緊呢就放4日假啦，又要好多功課要做啊，同埋好多嘢搞啊，係啊，冇時間。咁睇下留意下啦。如果有時間就直播啦，其實呢個係直播㗎啦。不過今日咧就冇乜時間，咁就而家仲早啦，咁所以咧就係咁啦。咁就中意嘅訂閱我啦 ，follow IG 啦、YouTube 啦，同埋喺 IG 嗰度可以可以分享嘅，係啦。咁有時係訂閱我啦。咁未走住嘅，咁就加埋Eden啦。咁之前已經咁之前咪上次係 Anson Lo 嘅，咁就係無端端咧就多咗阿 Eden 啦，咁就好耐㗎啦。咁我就之前介紹係 Anson Lo 咧，即係上次嗰個條片咧，大家都知道嘅，係。咁我就擺埋一齊啦。點解擺埋一齊咧？就方便啲俾大家一齊睇下啦。咁就好難開，等我一陣，可以大家睇下。其實咧係有嗰個幾張都拍埋一齊㗎啦。咁因為咧就係時間關係，攞出嚟方便。都好難開到咧。咁就擺埋一齊啦，係啦，擺埋一齊啦，攝咗呢兩張入去。咁我就唔打開啦，費事就俾人睇到。係啦，擺埋一齊啦，咁我唔打開啦，咁打開又要查嚟查去咧，就唔入去。咁其他攝咗晒㗎啦，不過剩翻3張咧就要去買，同埋要睇住幾時可以啲揮圖。咁如果喺嗰邊買咧就20蚊一張啦，咁中意就睇下啦。同埋咧，佢都嗰啲之前我入過去，佢都係就要錢嘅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就剩咗兩張一齊啦，咁可以打開啦。咁打開就先麻，咁打開咧就要好麻煩，又要整落去，咁所以就唔打開啦。咁睇啦，將兩張一齊嘅。咁遲啲嗰個3張咧就即係咧咁就試咗兩張一齊啦。咁就試咗兩張一齊咧，係因為咧方便啲可以擺啊嘛，因為屋企太多啦，全部都係 Mirror，咁所以咧嗰啲格咧都好麻煩嘅，咁所以咧就擺埋一齊就好啲，因為擺埋一齊咧就可以就
科比啲，同埋因為科比啲咧係因為咧就呢個圖咧可以試入去，咁仲有3張未搞掂嘅，遲啲又會搞掂晒先再拍嘅。咁就介紹嚟一張啦，咁就都係叫狗啦，都係2張黐埋一齊嘅，咁佢幅都幾靚嘅，大家你留意下啦。同埋佢嚟緊生日啦，仲有差唔多過埋世界界之後咧，就1月21號佢就生日啦，咁大家留意下啦，好冇？係啦。佢就攝埋一齊啦，呢個有好多張嘅呢個都係都幾好，佢呢個頂帽都幾靚，係因為試咗2張一齊，咁所以就方便啲。咁方便擺啊，同埋方便可以就唔使咁多嘛，係啊。咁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咁我就擺喺 YouTube 嗰度嘅，咁大家就留意下啦，好冇？記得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啊、IG 啊。有興趣咧可以撳埋嗰個掣嘅，咁就而家仲有26個訂閱啦，咁就快啲訂閱我啦，咁就遲啲就好多人睇㗎啦。咁我就擺喺 YouTube 嗰度咧，咁大家就快啲有興趣就快啲去買啦。喺嗰個相鋪度，佢有一間咧係相鋪嘅，不過有一間咧。就相鋪咧就喺後邊咯，後邊嗰度係啦，留意下啦，大家。咁啊，一人一樣啦，咁就拍埋一齊都好好嘅，留意下啦。佢呢個頂帽都唔錯。咁呢個袋都唔錯啦，因為佢個身形都唔錯，咁同埋佢有呢個嘛，係佢幅景又幾靚喎，係冇辦法啦，而家好多後生咧都中意㗎，係，咁所以佢嘅 MIRROR 真係好勁啊！今年又出咗新歌啦，英文歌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就佢上年又出咗手打印啦。咁大家就可以快啲去聽下啦，係啦。佢所有 MIRROR 真係好犀利，我覺得。咁點解咁犀利咧？係因為咧又勁啦，又好好啦。佢唱歌又幾好啊，即係所有 MIRROR 都幾好。咁就係啦，咁都係黐埋一齊嘅。咁佢又幾靚仔嘅，係咧，都係黐埋一齊。咁費事打開啦，打開咧就膠袋會爛嘅，咁所以咧，你哋大家咧買之前咧都要，即係買之前咧都要睇下啦，同埋唔好咁大力啦。你咁大力咧，好似有啲膠袋咧就會爛嘅，係咁，所以我就唔會拆開俾大家噶啦。咁大家留意下啦，好唔好？最後2幅啦，因為得好少嘅啫，佢裏邊得2張，咁係一模一樣啦。咁我就喺上邊喺淘寶買咗啦，好多多，然之後都係擺埋一齊，佢都好靚仔。呢幅都唔錯，主要佢嘅靚仔，呢歌又好好聽，同埋好搞笑，係。
咁呢個咧就頭先就唔係一模一樣嘅，都係 K 啦。咁就佢啲頭髮又幾好嘅，係咧都係接埋一齊啦。因為佢啲頭髮都唔錯，個頂帽都 OK。就係咁啦，好冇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咁就暫時嚟咁多啦，記得訂閱我啦 channel 啦，咁後邊有一訂閱咧有公仔嘅，係啦，咁係免費嘅，咁有興趣就訂閱我啦，記得支持我啦，同埋好快就再見啦。我睇下嚟緊，睇下做咩要搞，睇下多唔多嘢先再拍啦。咁大家就記得訂閱我咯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咁就訂閱我啦，睇完之後俾個 like 啦，下邊有個分享啦，可以留言信息俾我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，記得訂閱我喎，拜拜。